嗨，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講啲咩呢？咁樣咁有個網友就想我講下上海妹嘅咁樣。好老實講，上海妹佢係上一代嘅比較好出名，大家都好認同佢嘅唱腔係好好嘅。只不過就大家都話佢把聲唔好啊咁樣嘅啫。咁如果以我嚟講呢，我係冇乜資格去講佢，亦都我對上海妹都唔係太過熟悉，所以講呢就冇咁深入啦。咁不如客觀少少去睇啦。咁我以聽佢嘅嘢同埋揾咗少少資料呢，就同大家將我自己嘅感覺呢，就話俾大家聽，而唔代表係我去點樣去評啊，咁啊評係更加冇資格添啦，亦都唔係去講呢個人點樣嘅。咁我用我自己對粵曲嘅喜好而作出一種我自己嘅判斷嘅，大家都可以去參考下，我用乜嘢方法去睇一啲前輩唱歌啊，或者將來有機會去講下啲後輩點唱歌啊咁樣啦，咁啊講到後輩好似自己有咩咁啊？唔睇兩鬢都白晒㗎啦，所以我都有資格咁講嘅。咁但係講前輩嘅嘢咧，我真係唔識嘅。上海妹我真係唔知啦。咁但係我都聽到揾到啲資料咧，真係做功課㗎。咁就作出我自己內裏嘅一種講法，同埋我哋應該點樣去把握佢嘅長處，而唔係去講呢個人，哎呀佢把聲好唔靚啊咁樣，唔係。其實有個網友都曾經同我講過，梗係啊，白雪仙把聲靚啫嘛咁樣。其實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純粹講聲線嚟講，白雪仙唔係好靚嘅聲嘅啫。但係佢唱得好嘅原因係點呢？就因為佢真係去做戲，佢將個心、將個身係投入個戲裏邊。而今時今日我哋唱曲嘅人呢，就係唱音樂，所以同白雪仙嗰一輩去比呢，唔好講你唱得好定唔好，淨係講你個心態，你已經係輸咗一截㗎啦。咁你又點會做得好呢？我哋唔好以一個批判形式去對啲任何一個人咧，唔好講前輩啦。咁所以我哋用客觀少少嘅方向去睇嘅。咁我就聽咗少少人講上海妹啲嘢，同埋去揾咗少少資料咁樣。咁上海妹咧，佢就係1909年出世嘅。咁就佢唔係喺大陸出世嘅，佢喺新加坡出世嘅。咁佢亦都係一個梨園嘅世家啦。咁即係話佢由細到大都係學戲嘅。咁佢好叻嘅。咁佢丈夫係邊個？大家都知啦，嗬。其實有少少佢兩個嘅風格差唔多。呢個就叫做半日安。半日安我唔評佢啦。咁大家都講，即係約莫講一講佢最叻係咩咧？其實我最欣賞佢就唱龍舟啊，所以大家有機會聽到佢唱龍舟咧，你聽一聽佢點樣唱龍舟。咁上海妹咧就好早啊，就已經出嚟做戲嘅，因為佢係戲劇世家啊嘛。佢早成點啊？6歲。咁想當年1909年，佢加多6歲都係1915年，仲係唱緊官話舞台官話嘅年代嚟嘅，所以佢唱嘅腔咧係高 key 啲嘅，亦都學嘅嘢咧，亦都係以官話嘅腔，即係古腔去為基礎嘅。咁唱古腔同唱我哋現代廣州話或者廣府話嘅語調係點嘅咧？係高低爭咗，佢哋叫咩啊？一個音程
我唔講百度啦，因為其實百度係錯嘅呢個觀念。咁所以係完全唔同嘅。咁既然間點解上海妹把聲會沙嘅咧？喺我自己觀感嚟講咧，就係佢由初學戲嘅時候咧，就係唱舞台官話，咁即係話唱高腔。咁咩叫高腔啊？大家都聽到啦，我哋成日都講古腔咁嗰啲咪係咯。咁依家坊間咧，大家上網 YouTube 度都聽得到咧，陳宮罵曹呢個就係古腔啦，亦都係大喉嘅唱法，亦都係等於呂寧腔所學嘅所謂大腔、大喉腔。唱得沙晒就叫做霸腔，係嘛？大喉腔同霸腔係兩回事嚟嘅。咁霸腔係咩咧？我聽黃月生講過咧，佢話霸腔咧通常咧就係點啊咁樣唱到，因為佢係一個老生嘅唱法，所以佢夾硬要谷上去，咁所以唱出嚟嘅咧係高而沙嘅，而高腔咧係高而清嘅，但係因為用古腔唱咧，佢嘅聲咧就會比較高亢啲。大家係咪見到我鏡頭喺度喐啊？好大風，你見唔見到啲樹喺度喐啊？所以大家忍受下，我唔會再去翻轉頭再去拍㗎啦咁樣。咁佢唱嘅其他嘅嘢咧，我就唔再講啦，淨係講呢個陳宮罵曹呢句，大家去聽聽佢。佢係唱正大喉嘅唱法。咁大喉嘅唱法咧，就等同我哋依家撳低咗嘅反線唱腔。大家唔知認唔認同咧，或者認唔認識係呢個係點嘅咧？咁有機會遲啲我先同大家去分析啦。咁一路講唔晒咁多嘢嘅，我都話。咁佢亦都係一個靈影雙棲嘅人啦。咁佢都拍過一套叫做《女兒香》嘅，大家睇過未咧？咁佢其實當時去到星馬嘅咧，大家曾經都聽我講過一個叫童子班嘅，喺廣州裏邊咧係移咗過去星馬嗰邊咧童子班，所以佢基本上學嘅嘢咧同我哋粵劇咧係息息相關，所以佢唱得咁好咧咁樣。咁點解佢又會沙咧咁樣？因為逢係學大喉嘅咧，佢高亢咧，亦都因為佢6歲就登台啦。咁佢有機會係將把聲咧係唱到拆咗，佢把聲係唔弱嘅。大家話佢唱得唔好，其實唔係嘅。佢用嗰大喉嘅唱法咧去唱低翻啲子喉嘅。就算佢依家唱嘅陳宮罵曹咧，其實大家你留意聽下，佢唔係學一般嘅平喉咁唱法，但係佢唱大喉咧，佢係柔弱啲嘅。大家係留意下，自己去感受下。咁因為我講出嚟咁樣咧，大家未必一定會 get 到我講乜嘢，所以希望都大家去諗一諗啦。咁同埋咧，佢點解會唔好聲又唱到鬼咁好聽咧？其實佢同白雪仙亦都，我唔知係咪啊？白雪仙係好崇拜上海妹，佢有少少係模仿咗上海妹嘅唱法，就係以詞曲情感去唱嘅。點叫詞曲？點叫情感啊？咁樣大家聽咁耐歌啦，留意一樣嘢嗱，我唔想講邊一個人好定唔好嘅，亦都唔會理邊個人好定唔好。你嘗試下聽下，依家坊間好多唱曲嘅人唱嘅歌，佢唞起聲，你係聽得到嘅。你嘗試下聽下任劍輝、白雪仙，有機會聽得到，但係甚少機會俾你聽得到嘅。
點解咧？呢啲就係佢投入嘅感覺，同埋佢識得去運用一種叫做語調、字過字嘅方法。林家聲都曾經喺度講過呢樣嘢，叫含字過字。點叫含字過字啊？同埋我哋唱嘅時候咧，係唔好將啲字咧唱到佢斷晒碌。咁所以遲啲我都講咗啦，我會將我學嘅時候俾啲老前輩鬧嘅嘢咧講俾大家聽，其實就包含咗呢啲在內嘅。咁同埋我哋唱字咧就一定要有啲順口去。咁講翻點叫做新馬仔咁樣，咩叫揦渣腔咧？其實揦渣腔係我哋啲人去封佢嘅啫，佢冇揦唔揦渣嘅。其實因為新馬其實同上海妹一樣嘅，都係以京劇就即係等於古腔嘅唱法去唱嘅時候，因為高腔佢要壓把聲拱佢上去，所以佢做唔到一個延續性嘅腔段落去，所以佢逼住要壓啲嘢落去。譬如今晚，其實我哋點會今晚呢個就係所謂揦渣腔啦。同埋我哋一定要認識啲字係點樣嘅。揦渣大家聽得多，知唔知個揦渣兩個字點寫啊？唔知啊，遲啲同大家再分享。揦渣係有字喺度嘅，而且有好多個啲人寫法，但係正式嘅有冇人識嘅咧？我唔知。希望如果大家識得嘅留言話俾我聽，睇下我有冇錯啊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，我哋字對我哋嘅腔口都有影響嘅。好似落水夢回裏邊咧，啲人成日都講參商，參加個參，商業個商，究竟係咪參商咧？梗係唔係啦。我都問過葉紹德都笑下咁嘅啫，係讀心傷。點解咧？我哋要明白到我哋嘅字音對我哋嘅唱嘅表達能力咧係有影響嘅。因為心傷兩粒都係個聲嚟嘅，喺一粒喺上邊，一粒喺下邊，即係話唔能夠相見咁解啊嘛。點叫心傷？如果我哋到咗參商，即係點啊？參加商人嘅活動咯喎，所以係兩回事。所以我哋唱粵曲唔係話執着與唔執着呢個問題，我哋要表達就要盡我哋自己嘅能力嘅。咁即係我問嗰個人啦，就話好似聲叔咁，冇理由叫聲叔噶嘛，住就住宿啫嘛。如果你聲叔咧，就係讀聲秀啊。所以係好緊要啊！其實我哋嘅字音，點解我要將廣州話同粵曲楞埋一齊講咧？其實就係要我哋講呢樣嘢。所以可能我嘅文學水準唔高啦，咁講到大家好悶啊。咁嚟緊下一輯咧，或者我同大家講一講，究竟我哋嘅文化大約點樣演變過嚟，同埋我哋究竟係有家先定有國先，或者有國先定有家先？究竟係點嘅咧？咁喺呢度可能多咗少少説話啦。咁都講一句啦。咁上海妹嗰個腔口咧，其實我就冇乜點樣去批佢，即係批判佢係點樣嘅。佢俾我嘅印象咧就係話，佢因為學大喉，所以把聲有少少沙咗，但係佢用晒感情，用晒我哋嘅詞語嘅表達方法去演出嚟，所以佢就唱得咁好啦。咁我哋都要學呢樣嘢啦。好啦，咁第日有機會將我學嘢俾啲老前輩鬧嘅嘢同大家分享，等大家都知道係點樣嘅表達啦。多謝大家。